家好，行者有緣地嘅今日係2025年6月9日星期一啦。依家就喺油麻地站彌敦道嗰度，就會向廟街方向行去夜繽紛啦。咁樣就開始之前，如果各位鍾意我嘅視頻嘅話，邀請各位訂我嘅頻道俾個 like。咁路上面都有啲遊客啦，會向嗰個廟街方向行去嘅。咁依家我就我行大路走咁樣。咁行之前應該影個地鐵站。呢個榨汁生果店都好多年，好多大減價啦，沿途就開咗間藥妝。呢度就比特幣，呢度就散貨場嗰啲家品店。其實呢條路都變化好大，周邊鋪頭呢間又吉咗啦，就有啲藥房啦，之前係冇嘅。蒲多多啦，咁經過都要望下嘅，真係平。依家都有首歌添，有得唱下。呢個20蚊嘅音箱。好，繼續向前睇下有咩新發現，睇下有冇特別嘅夜繽紛，影低再分享俾大家睇。呢就係咯，呢啲就收入過嚟貼晒海報，跟住天光又掹晒嗰啲人好自律嘅報攤。呢間報攤就比較多嘢賣啲，應該都揾到份人工啦。呢間之前見大埔啊、上水啲報攤就真係冇乜嘢賣，報紙又上晒網嘅，雜誌又上晒網，咁賣咩嘢咁樣？所以索性有啲報攤依家度賣糖果啊、賣濕貨啊，算數啦，真係。好，繼續。呢度就暗少少，右邊就有籃球場啦。遠處都聽到啲歌聲啊，夜半歌聲。我睇返之前 YouTube 個片啊，陳凱琳即係鄭嘉穎太太呢，鄭太喺個廟街嗰度
徵用個地方嚟唱 K，真係好威正。嗰啲就唔係 walk in 嘅，嗰啲就事前同啲大媽街坊講聲啊，咁俾幾分鐘影影咁樣。我諗係大致係咁樣咯。如果話真係好強硬嘅，咁咪俾封利是俾人哋咁樣。我諗係咁樣啦，係啦，應該就唔使嘅咁，因為大家都好大方。同埋唔係大陸啊嘛，下下都講錢，有原則嘅嘛。應該就肯問一聲打個招呼都冇乜問題。咁又拍到個好精彩嘅片段。好，上海街睇下有咩新發現。呢度好似係咪新起嘅呢度？唔係咁記得。但係天橋底嗰度係拆咗嘅。嗰時我停車場㗎嘛，我影影呢度先。始終都係熱門地方，廟街嘅睇相範圍。我就未睇過啦。但啲女仔好鍾意睇喎，真係。又或者嗰陣時識個好後生嘅 model 啊，嗰陣時就帶佢即係同佢出街啦，同佢出街咁樣去睇個上士啦，上士 A， 跟住講得唔係咁啱聽，跟住又睇上士 B 喎，上士 B 又啱聽，跟住又送咗上士 B 嗰一套，真係咯，即係人就係咁樣啦，唔鍾意聽唔啱聽嘅説話。依家嗰個女模都嫁咗去美國，之後又冇見過佢，耐唔耐喺 Facebook 又見到佢近況咁樣。睇好個馬路就叫廟街範圍啦。佢有時比較長嘅一個視頻，我依家係好勤力整嗰個分段。咁啲片長咧，即係大家睇啲嘢又唔同啦，有啲人鍾意睇街景。措手不及，頭先講到邊啦？頭先講到就講到邊啊？係講分段啊！我啲長片我就會好勤力嘅。我知大家睇啲嘢唔同啦，啲睇街景啦，有啲就睇其他嘢啦，咁就。我依家每個視頻都會好勤力咁整分段，咁視頻有時有啲長咧，
就撳分段可以睇翻自己想睇嘅就 OK。咁係啦，咁樣啦。咁有啲朋友要求嘅例如有啲特別主題製作啊，咁又喂太長喎，唔掂喎，行咗成15分鐘，跟住16分鐘先開始有個主題嚟睇，咁樣唔得喎，咁樣。咁就呢個會留意下。如果有啲特別主題會整短啲。之前大埔有個視頻係整10分鐘嘅，但係嗰個反應都幾好，即係冇劣評啊！之前有成幾十個劣評啊，依家就有進展啦，係啦，就有進展，少咗人嘈，咁樣就開始拍到即係打口味嘅視頻啊，希望之後就再做好啲啦，即係等大家批評一下，跟住再修正翻，咁就即係原本即係20分鐘嘅，有啲特別主題就直接入正題，或者係10分鐘咁樣就好好多啦，咁樣。因為始終係街景做主題，咁就喺街景做中心裏面嘅一個故事，當初係咁樣諗，係啦。咁依家就之後會再係咯，會再注意多啲。好，繼續依家行到好廟街嘅中間位置左右啦，開始有啲燈籠高掛啦。咁就呢個中間範圍就係比較多人嘅，啲人流又會遊客都會集中啲，即係有啲人我唔知啊，我應該唔係大部分人咁樣嘅，我係拍作品出嚟，跟住大家批評唔好啊，呢樣唔好改，唔好得，跟住又改。跟住第次又好啲啦，跟住原來有唔好喎，咁樣又改，跟住咪出咗一個即係啱大家口味嘅視頻出嚟咯。我自己覺得係咁樣嘅，係比較快嘅。就當然啦，有啲人又係忍受唔到啦，即係有啲又覺得哇，我剪咗好耐個片，跟住又俾人咁樣講又接受唔到嘅，自尊心會重，但係始終市場主導一切咯，係咪？我好老實咁樣講，咁又藝術家得嚟都要面對現實，即係唔應該話貼地係啦，貼地藝術家藝術係都要貼地嘅。好。講翻個主題先，呢度係啦，人多啦。當然啦，話説嚟咁係到大家口味嘅，都要遵守頻道嘅規則啦 ，YouTube 嘅規則，同埋係咯，就唔可以過界啦。咁其實我呢啲主題有時都會過界，不過自己就想挑戰一下，睇下即係拍到大家想睇嘅嘢之餘，又啱啱又過唔到界咁樣。咁我應該就可以攞到個點咧，我覺得咁係咯，咁就之後又會再嘗試多啲咁樣。好，影下呢個街，就好多嗰啲外籍人士啦。同埋最近我有開始拍短片啦，大家可以睇得到咁樣就，即係對我嚟講係
好，繼續。好。咁頭先就見到啦，咁啲遊客見到個夜景好開心，喺度影相。咁沿途大家都見到好多老外啦。頭先講到邊度咧？頭先係啊，拍短片啊，即係本身係傾向拍長片嘅，但係始終都要係配合翻 YouTube 啦。咁依家都開始嘗試拍短片啦。咁因為之前都有發展過 IG 啊，自己個人嗰個 account， 咁都發展得幾好，所以跳個平台過嚟拍 YouTube 嘅短片就比較容易摸熟到嗰個製作咯。咁依家就會短視頻都會定期出片，跟住出到個位就會開始有啲精心製作會加落去。都係環繞街景啦，暫時咁之後就有唔同嘅嘗試主題咁樣啊，因為始終依家拍街景嘅人開始多啦，比我當初拍嗰陣時，咁樣就要喺呢啲主題嗰度揾翻自己個點咯，要揾翻自己要經營翻自己嘅作品。如果唔係一度拍街景咁樣，就即係都可以做得到嘅，即係有翻自己嗰啲嘢，都要有翻自己啲嘢。即係例如有個街景好出名嘅網紅，唔記得咗叫邊位啦，即係 DJ 嚟嘅，咁樣就拍荷里活電影嘅街景咁樣就好正咯。咁樣就佢做佢一啲就著名啦，我又做翻我嘅街景啦，係啦，大家唔同嘅專業，大家本身唔同嘅專業做翻唔同嘅街景嘅睇法又唔同，就唔會話一窩蜂咁跟到一模一樣嘅。跟到一模一樣街景咁，個個都一模一樣，都要有翻自己啲嘢。如果唔係，好難繼續落去。咁大致上係咁樣啦。好，今次嘅視頻就嚟到呢度，多謝各位收睇。如果各位鍾意我嘅視頻嘅話，歡迎各位訂閱我嘅頻道，點讚，覺得好嘅分享俾你朋友。我係行攝，我哋下一個視頻再見，拜拜。